陳奐仁簽俾 Paco， 掂晒啦！陳奐仁係唱歌嚇，到無止境 unlimited 嘅，咩境界咩歌都搞掂。咁啊 Paco 飲酒又係 unlimited， 所以兩個相得益彰，好嘢！恭喜Hanjin加盟太陽娛樂文化 ，Paco 你真係有眼光，好嘢！恭喜 Hand Creams 成為咗太陽娛樂嘅一份子。喺呢度要恭祝你，預祝你有更加好嘅發展啦。因為我覺得其實你係對成個香港或者以外成個華語樂壇其實有好大貢獻，包括幫我曲詞編監咗好多首好好嘅作品啦。咁所以令到啲樂迷有耳福啦。咁再一次喺呢度恭喜你 ，Thank you Engine。喺呢度恭喜陳奐仁 Hanjin 咧簽新公司啦，有一個新嘅開始啦。希望佢日日都咁 happy， 寫多啲好歌，作多啲好歌，同埋唱多啲好歌俾我同埋佢自己。Hello， 恭喜！咁咧我知道今日咧就係 Hanjin 簽俾 Paco 嘅大日子，咁我喺度咧相信 Paco 同埋 Hanjin 嘅合作咧一定可以圓滿成功啊！咁我相信亦都 Paco 咧會打造好好嘅音樂俾阿 Hanjin，令到廣大嘅樂迷大飽耳福，喺度恭喜！